啊，咁啊和達斯都幾好咯喎，若果因為點解咧？第一次嚟澳門攞翻個第3嘅啫，我睇嚟都係好睇翻呢個頭車啦，頭車張偉安好開心。張偉安話佢最後一圈佢都費事鬆張啦嚇。係啦。張偉安真係快好多。佢嗰個喜怒哀樂咧就全部出現喺呢一個車場喎。喺個跑道上邊。記得有次喊啊嘛，喊但係有一次贏咗，我就想講將個頭啊係啊，頭盔都抌過。係啦，頭盔啊就揈唔俾嗰啲觀眾，係啦，揈俾嗰啲車迷啊。真情流露。係啦，佢一輸咗咧，佢就喊嚇。咁今次啊，係一個好感性人啊，好感性嘅車手啊。今次可以講啦，就肯定啊嚇。咁就肯定笑啦，係嘛？笑啦。唔係話有可能開心到喊嘅，又係喎，好難講真係。輕鬆到可以啊，玩下添啊，玩咗幾個圈喎可以。係咯，讓你11秒喎。係啦，張偉安超班嚇，喺超班嘅實力咧係超晒班嘅情況底下咧，咁啊雖然話呢個周浩雲同佢咧就係大家拍住啊，係鬥車鬥咗咁多年，但係都係好輕易咧能夠咧係即係即係凌駕佢之上。咁啊，今次咧而家翻到去咧就係衝線添㗎啦。周浩雲咧而家影咧真係都已經係俾佢甩咗，起碼成。都有2-3秒哇！喂，唔好咁搏啊，周浩雲，守翻第2算㗎啦，你追唔到㗎，攞唔到個金，攞翻個銀啦。因為頭先真係好驚險啊，周浩雲啦，差啲拍咗埋去啊，成架車。心急啊，心急真係。佢係想即係追下。想追啊！咁其實都知道冇乜機會㗎啦。呢度已經快好多㗎，真係快好多。周浩雲而家先至轉落去呢個8條關。幾條燈柱位啊？係啦，幾條燈柱位。咁啊，呢度即係可以咁講啦嚇。咁啊，張偉安咁啊完成咗咧，即係話佢呢一個咧係12個圈嘅賽事咧，亦都係第4度啊登上呢個咧係今場嘅賽事咧，中國澳門汽車會杯嘅呢個125cc 嘅電單車嘅呢個賽事嚇。咁啊完成呢個賽事咧就得到呢個冠軍啦。咁啊使到佢咧能夠即係話喺呢個125cc 嘅項目裏邊咧係第4度贏得呢一個冠軍。嗱，翻嚟衝線啊！呢個就係實至名歸啦，呢個大熱門嚇，好開心。哇，幾開心啊！架車又可能調教得好嚇，佢人嘅本身嘅技術咧，亦都係發揮得好啦，淋漓盡致啦。咁周浩雲輸咧都係輸得心服口服㗎啦，周浩雲得第2啦。咁其實周浩雲今次都算係雖敗猶榮嘅，因為佢都同張偉安鬥咗咁多個圈，加上佢今年咧佢嘅圈速咧，亦都比佢以往咧係進步咗好多㗎。其實睇佢即係能唔能夠贏的話咧，都好在乎睇下個車嘅性能生唔生性啊。係啊，只要個車生性就得㗎啦。佢自己嘅術咧真係完全係凌駕曬喺其他嘅車手之上。哇！第3位咧都係已經衝過線啦，就係澳洲車手和達斯啊。我呢個過江龍馬都算啦，有啲交代啦攞翻個3甲位置，都有凳底企啊。咁佢同鄉基利咧有第4位嘅。反而有啲失望嘅就係李有昌李有昌可惜啲，完全即係做翻自己試車嘅時間都未試過。有摸頭盔啊？咦，會唔會有抌頭盔？有抌啊！喂，好貴喎。係啊。若果係靚嗰啲成7-8千㗎7-8千銀一個頭盔咁啊，真係。不過頭盔又冇乜所謂㗎，因為佢有時間有年份限制㗎，咁過咗期又唔用得㗎啦認真開心。會唔會又係畫下胎咁咯？好似人哋咁打個圈啊，直情係啦，冇錯啦。咦，係真係有啲送啲嘢俾觀眾喎。嗱，準備執啊啦，睇下係咪先？哦，做咩？唔係，佢跳起啊！呢個慶祝嘅方式啊！阿小朋友你好開心喎！哇，好嘢！喺度跳下跳下咁啊！咁啊，每一個車手有常聊啲唱歌啲歌星啊，梗係抌下嘢㗎，應該抌下手套啊咁。係啊，每一個車手都有佢嘅慶祝方式。哦，貪唔着，玩下啫嚇。有啲係中意喺個賽道嗰度咧，就畫一個圓圈喺度。係啊，喺度打圈㗎。有啲攞條尾軚嚟打圈啊咁樣。有啲咧就中意彈下頭有啲咧就表演下咁企上架車度好似螺絲仔嗰啲咁就係咁啊嚇。佢中意玩下老虎。幫佢推翻着嘅要。係開心。
玩啦，係啊玩。原來真係今次唔係玩出着唔到啊，唔係玩出貨，係玩失貨啊！咁玩失貨啊！着唔到，推翻着㗎啦，係啦，冇錯。啊，呢個係葡京灣咁樣啊，葡京灣係啦，所以嗰度好多好多觀眾㗎嘛，嗰度係啊，好多觀眾啲飛幾貴睇得㗎，係咪先啊？啊，佢都幾曳喎，其實佢自己推翻着都得嘅啫，做咩人哋幫佢推啦？應該得㗎，係啊係啊。我記得以前啊，賽車係自己推着佢㗎嘛。係咯係啊，自己推着嚟起動㗎嘛。咪咯。咁啊，但係因為咧，即係澳門即係好追得上呢個國際性嘅賽事啦。因為而家國際性嘅賽事咧都係唔係話推着嘅嚇，都係好似澳門咁起步嘅。咁啊，嗰啲車手就喺晒架車度咧咁樣起步。以前就推着嚟起步。係推着。咁啊，有時推着嚟起步咧，其實有一個危險性喎。你記唔記得啊？推着嚟起步咧，有陣時有啲車咧，跣腳啊！係啦，冇錯啦，跣腳啊！你撞我撞你，又會有咁嘅情況出現過嘅。好啦，張偉。所以話咧，未學電單車之前先學推車先，你唔識推車啊？同埋你要托着架車㗎嘛，係嘛？即係等於你學柔道，你先學咧就搭隻，係啦，搭落去俾人搭嗰種滋味先嚇。冇錯啦。哇！真係好少可比賽咧喺預期之中係早完成嘅喎。係啦。佢預係9.05分先完嘅，咁但係而家完咗咁耐都未能夠9.05分啊！咁證明嗰啲速度驚人啊！真係快啊！好嘢㗎！哦，佢話4次，佢話4次，4次。我特登啊，俾佢4次過嘅。係啦，係啦。佢話我俾佢過4次，但係我又攞翻4次冠軍嚇。總之係4次。好嘢喎！真係。咁啊，一陣間嘅大會安排咧，就喺大概9點35分咧，就係會有第37屆嘅奧運格蘭披治電單車大賽㗎啦。第37屆格電咧喺9點35分就會進行啦。嗱，咁我哋睇睇個名次啊，就張偉安呢，就係咧以33分32秒點86822秒點868咧就完成咗呢個12圈嘅賽事啦。咁啊，佢快周浩雲咧成3秒幾，周浩雲咧就得翻個第2㗎。咁而呢個澳洲嘅和達斯咧就落後咗成37秒幾咧，就得翻個第3㗎。咁啊，另外呢個和達斯嘅隊友咧，呢個基利咧就得翻個第4。咁李有昌咧就稍為失望啦，係慢咗成分幾鐘啊，1分01秒點436啦，得翻個第5名㗎嚇。咁啊，林創坤咁啊，亦都要睇。唯一一個雅馬哈嘅啫。係啦，咁就得翻個第6名㗎。咁澳門嘅車手咧，最好嘅時間都係林創坤啊，排第6嘅啫，係做出嚟。雅馬哈2125。好啦，咁喺呢個時間咧，我哋不如休息一陣間先啦。咁一陣間翻嚟咧，我哋先至會再睇呢一個第37屆嘅格電咧，係相信係會更加精彩同埋更加刺激嘅。一陣間再見。好啦，咁我哋而家翻嚟呢一個賽事嘅現場嘅東望洋跑道上面，啱啱先咧就進行緊一個頒獎禮啊！咁啊，哇，好開心啊！又係真情流露喎，真係喊喎。張偉安啊，開心到喊啊！啊，啱啱先係頒完獎啦。咁我哋見到就阿永哥啦，阿卓明啦，係啦，即係阿盧景超先生係啦，係啦。咁亦都係呢個係啦，阿盧景超先生係啦，係啦。咁亦都係呢個係啦。亦都係呢個中國澳門汽車會嘅呢一個高層嘅負責人咧，咁就同佢哋頒獎。當然係由佢哋頒啦，咁樣呢個就係中國澳門汽車會杯。企埋去。呢個成績上嚟搶下鏡先。係啦。呢個可能係呢個係咪話係佢爸爸咧？佢好似話係啊，佢好似話係佢爸爸幫手係。係㗎，我唔知呢個冇須嘅喎，大佬。你話係唔係話？係你話咋？呢個冇須喎，呢個。因為當時報界咧就公佈話佢今次嚟咧，佢爸爸咧就親自同佢打掂一切啊，做佢嘅 mechanic 啊咁樣嘅。會唔會掹埋個父親大人上去就都唔奇㗎，真係。即係合照下。呢個和達斯啦。和達斯嚇，咁啊和達斯等佢見識下呢個澳門嘅東望洋賽道都好嘅。佢話好嘢今次能夠走個第3咁我諗佢都好開心。幾好啊，係嘛？有隻杯拎翻去家鄉度啊！周浩雲嚟3個嚟一張合照。大合照，係啦。
3個都第一嘅喎，佢第一。咁啊，周浩雲真係苦手清塵啊！係啦，冇辦法嚇，讓佢哋玩賽得咁多個圈，係咯，讓咗你11秒讓咗幾啦， 10幾秒。你都都攞唔到第一，冇得講啦，真係。哇！呢個攞定把遮嚟，唔係我哋遮啲嘉賓，係我哋遮啲香檳，係啊，遮香檳係都係檳啊，都係檳啊！咁啊，完咗頒獎禮之後咧，咁啊相信好快就會進行咧今屆嘅格電噶啦。